我哋288蚊嘅係咪冇送過嘢嘅咁耐以嚟？係嘅，打個1。冇送過嘢嘅，6個無粉198蚊，6個無粉幫我上買佢198蚊2瓶啊！今個月底升到206蚊啊！呢個6個無粉冇辦法啦，因為稅金升咗。你問阿林總都知道嘅，稅金升咗，你買嘅你自己點擊入去買啊！嗱，我哋呢個沉香精油好唔好？用過嘅人要唔要連上嚟？要。有冇人用過我嘅沉香精油嘅？有。瞓得唔好嘅喺個雲尖嗰度，壓高嘅搽呢度。壓高嘅搽呢度，有冇人試過嘅？壓高嘅搽呢度，搽脈搏嘅位置，兩邊搽佢。如果犀利嘅，白白聲嘅，好似我咁樣個肚墩咧啊，一般般唔自在嘅順時針啊，順時針鉗得犀利嘅呢度啊，有冇人用過嘅？有人用過嘅，我等下會送連上嚟啊，連上嚟送個噴霧俾佢又先，又蝕錢啦，又蝕錢啦，有冇人用過嘅？有人用過嘅連上嚟，花1蚊雞連上嚟買叫打米連嗰啲啊！嗱，我呢個沉香精油咧，嗱有人連咗上嚟啦，呢個叫快樂嘅，我連佢先啊，同埋呢個548嘅，你又要蝕幾支啊？喂，雪你好，係你覺得好唔好用啊？我哋嘅沉香精油好啊！好用啊！呢個快樂嘅回關佢，你用過未先？真姐嚟㗎，快樂。我梗係用過啦，你問梁仔咯，幫你梁仔買㗎，叫佢幫我下單㗎。你係用嚟做乜嘢㗎？你個沉香精油？我沉香精油啊，即係有時頭唔舒服啊，嗰啲牙唔舒服，我有次肚痛啊，肚到仆街㗎，我出落去一陣仔就冇事啦。出落去好似我咁順時針係咪？係啊，你放落個手把中心去攞氣，放攞氣嘅，然後噏落個肚臍去攞一陣佢就得㗎啦。係咪咁樣？然之後撳落去。係咁車嘅，係咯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凡係有老人家嘅，你要婆仔油嘅，你唔好當佢乜嘢油啦，你就當我呢一支係婆仔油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你可以試下。小朋友嘅唔建議，你要試啊！如果你試到呢度咧係過敏嘅，你就唔好用啦。唔係過敏嘅，你都可以試，好唔好？嗱，我哋呢個，我哋從來都冇試過咁樣㗎，冇試過咧。你哋尋日見過我啦。我呢個吉紅皮咧係31年嘅吉紅皮，全部都有 number 㗎。如果你條氣畝管唔好嘅，我有6片，你可以煲6次，煲6日㗎啦。我送俾你。你買呢支沉香精油，我以後都冇得送㗎啦，因為剩翻得咁多。就係剩翻呢一盅。係。本來呢一盅都係做樣嘅。冇錯，送埋俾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睇下有幾多份？係咪38份？你問清楚佢啊。你計下係咪38份？呢度差唔多。嗱，咁唔好啦，你設置30份好啦。差唔多啊，有啲碎㗎。有啲碎嘅。設置30份好啦，我仲有啲799蚊嘅。嚟，你準備30份。準備30份，你哋拍完嘅就算數。你好啊，呢個5486嘅好唔好用啊？呢個沉香精油。沉香精油好好用啊！你點用法㗎？嗱，你幫我上咗佢先好唔好？好。我腰骨痛，夜晚黑一搽咗，第二朝起身都唔痛咯。你係咩問題用啊？你話腰骨痛啊？腰骨痛，夜晚黑搽咗，朝早起床都唔痛咯。你脹到隻腳腫腫地，然之後你再塗落去搽。呢位係咪郭小姐啊？係啊。係咪郭小姐啊？就辣傷啊，同埋整損咗啊，搽好好喎。整損咗啊，刮傷整損咗啊。刮傷。燙傷啊，真係俾火辣親啊，或者燙傷啊，辣親我搽好好。幫我上埋個嗱，我等下先上個雲香啊嗱。佢幾乎佢係等於係你哋嘅婆仔油啦，真係嘅老少咸宜啊！呢個東西，我已經賣咗國外㗎啦，連中東都會過嚟攞貨㗎。我腰骨痛啊，夜晚黑一搽咗佢，第二朝起床都唔痛，痛咗好耐啊！一搽咗，第二朝起床就唔痛咯。你今日過嚟買，我同你講，因為我哋呢個沉香精油已經純化咗㗎啦。